各位弟兄姊妹，晚上好。好啊，咁我哋崇拜就開始啦。請聽我讀出宣召經文，詩篇33篇12節。神能照着運行在我們心裏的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超過我們所求所想的。我一齊祈禱。主，我哋嘅上帝，再次感恩多謝你。你創造呢個世界，你亦都知道我哋嘅本性，所以你亦都將你嘅獨生子賜下俾我哋每一個人，以致我哋可以靠着主耶穌基督去勝過罪惡嘅試探，去過一個得勝嘅生活，亦都係賜下盼望俾我哋所有人，以致到我哋喺生活遇到困難困境，我哋都知道有神與我們同在，我哋唔需要害怕，我哋都可以繼續持守上帝你俾我哋嘅嗰啲嘅命令，或者係生活嘅準則，讓我哋成為一個彼此相愛嘅人。以及你都將天國預備俾我哋在座每一位。主，我哋嘅上帝，雖然世界仍然都好多敗壞，但係佢哋呢啲嘅敗壞都唔能夠遮蓋神你嘅大能同埋你嘅愛。願我哋在座每一個記讀謹記我哋嘅上帝獨一嘅真神主耶穌基督，謹記聖靈與我們所有人同在。謹記今日我哋喺度嚟去歌頌讚美你，因為你好愛我哋所有嘅人。多謝你祝福我哋每一個，多謝你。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我哋一齊唱主在我們中間，請晒一起啦。各位請坐，我哋唱呢首詩歌，日日夜夜去讚美我哋嘅上帝，因為佢值得我哋每時每刻都歌頌佢。耶和華你的榮耀加你，在地上如天上的敬拜，你是我們的神，我們心裡居民，因你榮耀我不住敬拜。我受造是為了敬拜你，我受造是為了榮耀你，你是我們的神，你與我們同住，因你榮耀我不住敬拜。現在現在昔在今在永在，榮耀榮耀榮耀配得頌讚愛戴。現在現在全地向你跪拜，尊貴榮耀都歸寶座羔羊。我哋嘅上帝對我哋愛係點樣？相信我哋在座每一位其實都已經好知道、好感受得到。
喺聖誕節、喺復活節、喺每一個嘅主日，其實都提醒緊我哋神幾咁愛我哋每一個。願我哋再以呢首詩歌，每日每夜每時每分都敬拜我哋嘅三一上帝。耶和華你帶榮耀降臨，耶和華你帶榮耀降臨，在地上如天上的敬拜，你是我們的神，我們是你子民，因你榮耀我不住敬拜。我受造是為了敬拜你，我受造是為了榮耀你，你是我們的神，你與我們同住，因你榮耀我不住敬拜。在永在，榮耀榮耀榮耀配得頌讚愛戴，現在現在現在，全地向你跪拜，尊貴榮耀都歸寶座羔羊，日日夜夜不停獻上，日日夜夜不停獻上。禱告憂傷，不停深情，日日夜夜不停獻上，讚美獻祭，永不停息。我哋嘅上帝值得我哋日日夜夜敬拜佢，日日夜夜不停獻上，禱告憂傷。不停深情，日日夜夜不停獻上，讚美獻祭，永不散失。現在現在現在是在今在永在，榮耀榮耀榮耀配得頌讚愛戴。現在現在現在，全地向你跪拜，尊貴榮耀都歸寶座羔羊，尊貴榮耀都歸寶座羔羊。讓我哋將最大掌聲歸俾我哋上帝，你係值得我哋敬拜，值得我哋歌頌，因為我哋嘅主，我哋嘅上帝創造我哋，拯救我哋，俾盼望我哋每一位。因為咁，我哋整個嘅生命有我哋嘅使命，呢一個使命就係願我哋用我哋嘅一生去見證佢，讓到未信人可以睇見神嘅愛。他使我可與他相遇，還以大愛來感動我心深處，領受痛苦，十架釘身以恩典賜下寬恕，用我一生交託，以他作主，整夜努力卻得不着，憑你話語能得如願，超所想，唯獨你將榮美呼召臨在不配受的我，願意一生給你，為你結果子更多。無懼幻變，即使一天如風霜雪飄過，仍然得你引導看顧在我旁，無用脅迫，這是奉途上得你導航，縱使難行，但你卻伴我闖，唯願盡獻一生
生給主，願叫聖靈奔往，傳揚主愛，竭力將福音宣講。求證我將你真光照於普世列邦，願以一生見證這恩典你開創。無懼幻變，即使一天如風霜雪飄降，仍然得你引導看顧在我旁。無用協防，這是風途上得你導航。縱是難行，但你卻伴我闖。唯願奉獻一生給主，依靠聖靈奔往，傳揚主愛，竭力將福音宣講。求情我將你真光照於普世列邦，願以一生見證這恩典你開創。願獻感恩敬拜，這新因你建造。我哋每日雖然遇到困難，但係因為主嘅力量，主佢自己親自嘅見證，讓我哋可以剛強壯膽，可以啱啱好似詩歌所講，去為主去作見證。而當我哋咁樣為主作見證嘅時候，其實亦都好似聖經裏邊嘅教導，我哋將自己當作活祭，去奉獻俾上帝。如果我哋再唱另一首詩歌，將身體獻上。感激主的愛，陶造我艱辛變改，那本現在將來，仍是你與我同在。主的愛難以測透，無法去形容，主的恩典足夠我需用。儘管我何等不配，亦獲揀選，走窄路卻不怕遙遠，讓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成為聖潔，單單歸於上帝。立志討主歡喜，能使主當我尊貴，求靠上帝必不羞愧。願獻這一生，傳揚見證福音，如明燈照遍區黑暗。願靠主得更新，倍增主國度僕人，憑信踏上差遣路行，靠聖靈導引。願我哋繼續靠住聖靈俾我哋嘅感動，將我哋身體當作活祭。感激主的愛，陶造我艱辛變改，那管現在將來，仍是你與我同在。主的愛難以測透，無法去形容，主的恩典足夠我需用。儘管我何等
想不配，亦獲揀選，走窄路卻不怕遙遠。讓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成為聖潔，單單歸於上帝。立志討主歡喜，能使主多麼尊貴，投靠上帝必不羞愧。願獻這一生，傳揚見證福音，如明燈照遍驅黑暗。願靠主得更生，每真主角度僕人，憑信踏上差遣路行，靠聖靈導引。再嚟將我哋身體獻上當作活祭，讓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成為聖潔，單單歸於上帝。立志討主歡喜，能使主多麼尊貴，投靠上帝必不羞愧。願獻這一生，傳揚見證福音，如明燈照遍驅黑暗。願靠主得更生，每真主角度僕人，憑信踏上差遣路行，靠聖靈導引。我哋一齊禱告。主，我哋上帝再次感恩多謝你，因為我哋在座每一個嘅弟兄姊妹，我哋都經歷到上帝你所賜下嘅聖靈。聖靈每日都去提醒我哋，鼓勵我哋，教導我哋點樣將上帝嘅話語，將主耶穌基督嘅見證活喺我哋嘅生活之中。主啊，我哋望住世界，望住而家每一日嘅新聞，無論係香港又好，或者係中東，或者甚至係美國、歐洲等等嘅地區，我哋都睇見好多嘅混亂喺裏邊，好多人嘅罪惡喺裏邊。呢啲嘅場景，其實主耶穌已經喺福音書裏邊提醒我哋所有嘅人。主啊，就求你繼續去堅固我哋荃灣浸信會所有弟兄姊妹嘅心，因為我哋已經被你揀選咗，喺我哋生活處境裏邊為主去作見證。主啊，亦都求你去，就如果我哋弟兄姊妹當中有軟弱嘅，有一時嘅失手犯罪嘅，求主讓我哋繼續悔改，醒過嚟，依靠上帝，依靠你嘅靈，去繼續更新。我哋嘅家人或者我哋嘅親朋戚友，如果未信你嘅，求主都繼續教導我哋點樣去作見證，去榮耀上帝，以致我哋身邊嘅未信主嘅人可以見到上帝你，可以同我哋一樣去揾到神，揾返神，成為你嘅兒子兒女。喺而家一個彎曲悖謬嘅世代，又有咁多困難困苦嘅一個嘅年代裏邊，揾返神嘅拯救，同我哋一樣，仍然可以有盼望，有喜樂。而家我哋都將我哋上帝所俾我哋嘅力量去賺取嘅金錢，我哋去作奉獻，求主悅納，亦都係用喺有需要嘅人身上，讓我哋教會都喺呢個區域裏邊幫助到有需要嘅唔同嘅人士，繼續去作鹽作光，
作見證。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多謝你咁愛我哋所有人。求主悅納我哋啱啱一齊嘅敬拜，一齊對你嘅向你嘅讚美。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我一齊唱呢首奉獻詩歌，以愛奉獻。敬拜與侍奉，為神心意要一致，歌聲飄遠，為證主恩可永添。過去與現在，未嫌天冷怕路遠，攜手去同宣告神大愛萬遍。我已將愛奉獻，甘心化作活祭，求踏破路途上，衝開捆綁掛牽，皆因有你黎面，定能跨過每天，用信心去實踐主的教誨未變，縱有天或疲倦，都得保守引牽，一生以愛奉獻，屬神的心不變。我哋再唱敬拜與侍奉，敬拜與侍奉，為神心意要一致，歌聲飄遠，為證主恩可永添。過去與現在，未嫌天盼怕路遠，攜手去同宣告神大愛萬遍。我已將愛奉獻，甘心化作活祭，求踏破路途上，衝開捆綁掛牽，皆因有你黎面，定能跨過每天，用信心去實踐主的教誨未變，縱有天或疲倦，都得保守引牽，一生以愛奉獻，屬神的心不變。再嚟樂意，樂意將愛奉獻，甘心化作活祭，求踏破路途上，衝開捆綁掛牽，皆因有你黎面，定能跨過每天，用信心去實踐主的教誨未變，縱有天或疲倦，都得保守引牽，一生以愛奉獻，屬神的心不變。多謝我哋嘅神，咁愛我哋所有嘅人。亦都多謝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啱啱一齊去敬拜讚美我哋嘅主，一齊去盡情盡心咁樣去讚美佢，因為佢值得我哋去讚美。以下係今日嘅講道經文，以弗所書4章17至24節。我哋請大家一齊聽我讀呢一段嘅經文。第17節，所以我說，且在主裏確實的說，你們行事不要再像外邦人存虛妄的心行事，他們心地昏昧，與神所賜的生命隔絕了，都因自己無知，心裏剛硬。良心既然喪盡，就放縱私慾，貪行種種的污穢。你們學了基督，卻不是這樣。如果你們聽過他的道，領了他的教，學了他的真理，
就要脱去你們從前行為上的舊人，這舊人是因私欲的迷惑漸漸變壞的。又要將你們的心志改換一新，並且穿上新人。這新人是照着神的形象做的，有真理的仁義和聖潔。而家係講道時間，我哋將時間交俾我哋嘅主任牧師。請4號牧師，唔該。弟兄姊妹晚安。喺正路之前，我哋一同禱告。愛我哋恩主，我哋多謝讚美你，多謝你招聚我哋一齊咧聚集，同心敬拜你。願意主你俾我哋咧珍惜可以敬拜你一齊相聚嘅時間。嚟緊好快，我哋咧就可以返到禮堂，喺你嘅聖殿裏邊謳歌頌讚你，一同聚集聆聽你嘅聖言。願意主你親自嘅保守，讓我哋更多嘅弟兄姊妹一齊咧按住你嘅吩咐，我哋嚟到你嘅跟前，好好嘅去敬拜讚美你自己。願意此刻主你先開啟我哋眾人嘅心，讓我哋能夠明白你嘅説話，讓我哋嘅生命被主你改換一生，能夠行出一個咧蒙神悅納嘅人生。我哋能夠咧成就你嘅美意，榮耀你嘅名。願主你悅納我哋嘅禱告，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嘅名，阿門。好，弟兄姊妹又問下大家一個問題先。咁唔知你有冇試過喺街裏邊，即係試下喺街裏邊啦，同一啲你唔係好熟嘅人或者陌生人啦去傾偈，跟住之後佢好似咧好認識你，講咗好多咧關於你嘅嘢，但係你仍然咧覺得佢好陌生嘅。都知我問題講咩啊？你喺街裏邊遇到一啲人同佢傾偈即係佢同你傾偈嘅時候咧，佢好似知道你好多嘢，或者認識你，但係你好似唔好認識佢嘅時候，有冇有3個選擇？咁你試過咧3次以內嘅，咁你又試過4至5次，即係中間4至6次啦，中間啦，或者咧7次或以上嘅，哇好多時候都試㗎啦。好明啊，嗬，3個選擇。好，有冇啲1至3次、3次以內嘅弟兄姊妹咧？你遇過呢咁嘅狀況？好 OK， 好，試下，好唔該。好咁有冇啲4至6次嘅弟兄姊妹咧？有冇試過咧？咦冇啦，冇啊，全部冇即係冇咁多啦。咁7次或以上嗰啲咧有冇試過？都冇啊。OK 好，咁你真係好好啦咁樣。咁話說咧，我都即係預備呢一篇即係信息嘅時間，我都諗即係自己有冇一啲經驗過呢一啲嘅情況咧？唔好喐啦。好咁咧都有喎咁樣。咁我記得咧第一次咧嚟到荃灣浸信會嚟證道。咁嗰次咧即係嚟到我其實咩人都唔係好識啦。咁因為我之前咧就喺牧愛福音堂啦，咁嗰度聚會即係去侍奉啦，跟住就去讀神學。咁讀完神學咧就即係第一次嚟到即係全浸去證道啦。咁完咗崇拜咧，如果你記得咧喺疫情之前咧，我哋喺地下大堂會點握手㗎，係同啲弟兄姊妹即係做個握手，拜拜，再見咁樣嘅。咁有個姊妹咧好主動咁行過嚟同我握手喎，跟住佢又講咗佢嘅英文名俾我聽，我話OK，你係呢個英文，祝福你姊妹咁樣。咁其實我識好少人嘅啫，因為喺全浸裏邊，我除咗識凌執事啦，因為佢有過去幫手彈琴，我又識即係林執事啦。嗰陣時佢又有過去牧愛福音堂啦。咁有一啲弟兄姊妹即係曉成嗰啲咧，我都識咁因為有過去幫下手功課輔導班。我其實咧有限數字，10隻手指數得晒。咁呢個姊妹我又唔識，後嚟咧我先知道咧，翻到嚟先知道，即係之後先知道。原來佢係執事嚟咁樣，咁好感恩咧。當時咧冇乜講錯啲乜嘢，或者冇乜投訴，否則咧今日咧你見唔到我企喺度啦咁樣。咁係啦，好感恩。咁另外咧，我記得有一次咧，又係即係幫一對宣教士嘅夫婦咧，佢哋即係神學院嘅同學嚟，咁一齊即係佢係全浸嘅會友啦個弟兄，咁我就幫手做鄧川石。咁喺個過程裏邊咧，就一班鄧川石唔係一個噶嘛，幾個啦。咁有一啲神學院嘅同學一齊去做啦。咁又即係喺裏邊咧，另外有2個全浸嘅弟兄一齊做。咁成日都一齊啦，即係去哇俾人玩個遊戲，你又要玩咁跟住頂咁樣，即係好多哇出生入死咁樣。咁跟住咧即係嗰陣時，其實我已經嚟咗全浸侍奉噶啦，啱啱即係幾個月。咁喺裏邊咧，其實喺少青部啦，同埋即係傳道部啦。咁跟住咧喺個過程裏邊就即係認識呢兩個弟兄。你都係翻全浸㗎？咁你翻邊個團契咁樣？咁但係唔係知道好多資料。
最後咧夜晚嘅時間去飲嘅時候，佢太太出現，原來佢太太就係少青部嘅副部長。哇！好彩我冇講啲少青部嗰啲，哇！真係啊咁樣，咁好感恩。哇！其實咧喺即係身份咧，其實對我哋都重要。咁我睇過一篇文章其中裏邊咧一個故事，講緊有一個人咧，佢將一隻鷹蛋咧放咗一啲雞仔嘅雞蛋入邊。咁而慢慢呢一隻即係鷹蛋就孵咗啦，咁呢隻鷹就出咗嚟，跟住咧點啊？佢喺呢個雞羣唔係龜啊，係雞群裏邊咧去生活。咁佢又覺得可唔可以係咁㗎？原來自己隻色都唔係好似喎，佢哋黃色咁，我自己唔似。不過咧，因住即係羊群效應啦，即係雞群效應啦。咁佢就佢乜要咁樣食嘢㗎？食米咁樣，佢又咁樣啄啦。咁佢又乜要食蟲㗎？咁又食啦咁樣。咁佢係如是者一路咁樣生活，一路咁樣生活。有一日，佢抬頭望天，呢一隻鷹。呢隻小鷹，哇！見到有一隻鷹喺上面翱翔喺度飛，佢好羨慕，佢覺得哎呀真係好啦，即係佢可以咁樣飛，但係我係雞嚟嘅啫嘛，我小雞仔點可以飛呢？咁樣其實呢，原來我哋嘅生命都一樣。當我哋原來唔知道身份我哋可能好多嘢呢做唔到，就好似呢一隻原來本身係鷹，但係原來佢生活咗喺小雞群嘅裏邊。知道咗身份，認識自己係邊一個，原來對我哋好重要。正如我哋一班屬神嘅群體，我哋要知道我哋自己係咩身份，原來我哋屬於上帝嘅時候，以致我哋嘅生命能夠被主去使用。今日咧，藉住以弗所書4章17至24節呢一段嘅經文，呢個段落，讓我哋了解下，其實我哋呢一班作為咧已經相信咗耶穌基督嘅人，喺基督裏邊，我哋有一個咧好重要嘅身份。而所以因住呢個身份嘅時間，我哋要活出同上帝蒙召嘅恩相稱嘅一個生命。咁當中呢，我哋明白3件事情。第一，我哋呢唔能夠過舊時生活嘅嗰啲生活模式。第二，就點解唔可以呢？最後第三就係如何做到唔好似以前咁呢？咁我哋一齊又睇下。咁喺你個程序表內頁裏邊咧，好似有一個第8頁咧有一個大綱嘅。如果你可以咧，一陣都去填窿窿。咁先交代一下，其實以弗所書嘅背景其實講啲乜嘅呢？以弗所書咧係保羅寫嘅書信啦。咁咧其實保羅，如果你認識保羅嘅書信咧，佢通常前邊都係一啲教義。跟住後邊就係咩啊？嗰啲實踐應用通常都係咁。但係咧，以弗所書有少少唔同。以弗所書咧，佢喺教義裏邊講緊，哇！上帝俾你好多嘅恩典，你嘅生命點樣改變嘅時候，其實佢喺教義裏邊又有一啲應用咧夾埋喺入邊。而佢講應用嘅時間，同樣佢又提翻，喂，你因為呢個身份你係因為咧蒙神嘅恩典咧，所以你要做嘅生命唔同。咁所以咧，以弗所書同保羅之前有一啲嘅書信咧有少少唔同，突顯咗其實我哋信嘅同我哋生活其實係息息相關，好有關係，唔能夠分割。當你信嘅時間，你嘅生命、你嘅生活就係咁樣展現出嚟。其實咧，呢一個以弗所嘅教會咧，係佢保羅咧第2次嘅宣教旅程咧，即係途經以弗所呢個地方。佢就入到咧即係當時咧猶太嘅會堂裏邊，同啲猶太人去辯論啦，講即係信仰啦，希望帶領佢哋信耶穌。去到第3次佢嘅宣教旅程，佢更加停留喺以弗所呢笪地方3年，就建立緊呢班弟兄姊妹，建立緊咧當地嘅信徒。但係咧寫呢一封信嘅時間，寫以弗所書嘅時候，其實保羅咧正正喺邊一笪地方啊？知唔知？佢坐緊監，佢俾人囚禁緊，佢喺呢個狀況，縱使佢仍然咧想念住即係以弗所嘅一班即係信徒，好想鼓勵佢哋，勸勉佢哋要喺基督裏邊合一，要彼此順服，要過一個咧聖潔嘅生活。咁我哋一齊睇下。所以咧喺第17節一開頭經文就講話咩啊？所以其實承接緊呢上文13至16節，4章13、16節裏邊講緊，喂，其實咧每一個信耶穌嘅人，要喺真道上同歸於一，要長大成人，唔可以咧成日都好似小朋友咁，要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
亦同樣咧，呢一個上文咧，唔單止17節指向緊呢一個13至16節最近嘅上文，其實更加指向緊2章19節。佢講緊咩呢？喂，你哋要成為上帝嘅嘅兒女嘅子民，其實你哋係同緊一班舊約嘅眾聖徒係同國，你哋係神家裏邊嘅一份子，唔再係外邦人，唔再係客旅。所以咧，我哋呢一班信耶穌嘅人，要活出同過去唔同嘅人生，必須同舊日嗰種嘅舊生命一刀兩斷，要活出咧新嘅生命，有新嘅樣式。咁我哋一齊睇下，保羅咧鄭重地提醒我哋每一個啲乜嘢呢？第一樣就係17至19節，就係舊生命沒有神，一個字啫，神。舊生命沒有神。原來喺17節裏邊講緊原來未信耶穌嘅人就存嗰種虛妄去行事。其實原文裏邊表達緊咩呢？原來佢哋過住一種虛空冇意義嘅生活，人生咧冇價值，缺乏咧有意義嘅目標。好似我哋都明白㗎，如果未信人，可能佢都諗緊我咪想有酒，即係今朝有酒今朝醉咯，我好想啲短暫快樂咯。我覺得咁咪開心咯，我人生就係咁㗎啦。活出一個咧冇意義、冇目標嘅人生，或者目標就係一啲咧短暫滿足嘅嘢。喺第18節，佢哋係點呢？原來佢哋心地咧昏昧，講緊嘅係佢哋失去咗咧思想真正嘅意義，所諗嘅嘢、所想嘅嘢，其實都係啲惡嘅事情。佢哋更加唔會明白神嘅事，唔會理解神嘅啟示，執意咧點啊？同神對抗，要悖逆上帝，佢哋要咁樣呢，即係心裏剛硬，甚至因住佢哋咁樣呢，係令到佢哋與上帝咧隔絕。其實我哋都好清楚，回想翻我哋自己每一個未信主嘅時候，其實你都可以好明白要每個禮拜有個零鐘翻教會，不如我揾人去飲下茶仲好啦，個零鐘幾好使啊！要睇聖經。咁好，不如睇下電視仲好啦，好豐富個節目咁樣。喺度敬拜，即係頭先佢哋唱得好好。咁有一啲又好似有啲歌詞又走走地音喎，有啲又好似唔正音啊。神啊，你嘅痴呆啊，高過諸天啊。我不如唱下 K 仲好啦。要奉獻㗎。不如我留翻俾自己使啦。其實我哋未信主嘅時候，我哋都唔明白上帝嘅事情，其實我哋都諗緊一啲世界價值觀，更加去到第19節講緊呢一班咧未信主嘅人，佢哋良心喪盡，其實表達緊有一啲譯本咧話麻木不仁，對罪嘅敏感度一路下降，其實生命裏邊咧只想滿足自己，就淫亂放蕩，甚至咧行好多咧污穢嘅事情。其實我哋都知道。我哋睇新聞都睇見，原來有好多人集體去行惡，好多人願意，有錢賺，我寧願去做詐騙集團，我都唔願意咧去揾一份正職，甚至詐騙集團都唔理人嘅死活，禁錮你啦，點啊虐打你啦，好想你幫手去點啊做埋詐騙一份子，令到咧嗰啲人求生不得，求死不能，要真係咧逼住幫佢哋做嘢。其實喺新聞都睇到。我哋知道即係頭先都有祈禱嘅裏邊，有好多即係唔好嘅事情、唔公義嘅事情，甚至有好多咧性醜聞嘅事情，連好多名人，甚至咧好多宗教人士，有陣時都俾人發現咗做一啲咧唔好唔道德嘅事情。我哋或許每一個喺未信主之前，我都冇咁惡嘅，我都即係冇佢咁差。不過原來我哋唔係用呢種方式去呈現我哋生命嘅罪啫，但係罪惡嘅本性都潛藏喺我哋每一個坐喺度或者即係睇緊直播嘅弟兄姊妹，喺我哋每一個同我哋每一個都有關係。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咧舊有嘅生活方式，我哋不斷被迷惑，甚至敗壞我哋嘅生命。所以咧，保羅提醒我哋呢一班咧信咗耶穌嘅人，唔可以咁樣活喺舊人嘅模式裏邊，舊嘅生命冇神。接住佢講緊解釋緊點解唔可以呢？咁點解唔可以啊？第二樣就係從基督學到嘅20至21節，
20節咧講緊，哇！因為咧從基督學到嘅就唔係咁樣喎，咁啊唔係嗰種舊有嘅舊人模式，唔係我哋學聖經，唔係淨係嗰啲知識層面啊，我哋認知啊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唔係嗰啲知識，亦唔係一啲資料性嘅嘢。哦，佢係即係瑪利亞所生，佢阿爸叫約瑟，唔係呢一啲，而係佢好真實，佢係勝過死亡，佢係喺陰間裏邊復活咗嗰位嘅耶穌基督，佢係我哋嘅救主，佢無罪嘅身軀承擔咗我哋所有嘅罪債，以致我哋能夠經歷佢，我哋能夠咧被佢改變更新，同我哋係好有關係，唔係好資料性嘅嘢，同我哋好遠。而呢一班咧，我哋信耶穌嘅人，我哋聽過佢嘅事蹟，我哋領受過佢嘅教訓，而呢一啲咧都係咧用真理為基礎，而嗰啲真理為基礎，耶穌基督所講嘅教訓，佢行嘅神蹟，帶有影響力，能夠改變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普通嘅故事喺即係伊索寓言啊，好多唔同嘅故事，嗰啲未必改變到我哋。不過原來耶穌基督記載喺聖經入邊，佢嘅事蹟、佢嘅教導、佢嘅真理，能夠改變我哋每一個。因為真理就係喺耶穌基督裏邊。聖經話佢咩啊？佢就係道路、真理、生命。因為耶穌係真理，所以我哋透過佢認識佢所講，聽佢嘅吩咐教導嘅時候，我哋生命能夠被佢更新改變。經文裏邊特別講到學字，其實一個學跟耶穌嘅人，先係一個咧真正跟從耶穌基督嘅人。以前嘅學徒咧，即係如果你睇呢啲電視劇啊，即係跟師傅啊去學拳啊，點啊？佢會跟師傅住埋一齊，佢跟師傅點做佢就點做，佢要同師傅一齊食，要同師傅一齊住，甚至師傅叫你打木樁啦，你就去打啦。你企喺度即係要紮個馬2個鐘，你就要喺度紮個馬。所以師傅叫佢點講，徒弟冇得 say no， 徒弟就跟住師傅所做。而當我哋講緊信耶穌，我哋跟隨耶穌嘅時候，都唔係淨係我哋口裏邊講出嚟，唔係我哋話我內心都信信地嘅，我喺入邊信噶嘛，唔使講咁多啦。而係信嗰種表達係你願意跟耶穌，你願意委身俾佢，你願意用佢嘅話語成為你人生嘅指引，繼續帶領你走人生嘅路。佢嘅説話繼續更新改變緊你，甚至讓你真實經歷佢話語嘅能力嘅時候，你係能夠喺你生命裏邊為佢去作美好嘅見證。而最終呢，保羅呢更加提及如何去做呢？第3就係咧轉化嘅3部曲，喺22至到24節。呢3部曲係啲乜嘢呢？咁我哋先一齊睇下22節啦。咁喺裏邊咧，佢話咩啊？就要咩脱去你們從前行為上嘅舊人，這舊人是因私欲嘅迷惑漸漸變壞嘅。喺裏邊原來第一部曲係咩呢？就係我哋要先脱去從前嗰啲舊人嘅行為。我哋舊嗰啲即係舊時嗰啲行為呢，我哋要丟棄咗啦。我哋要掉低嗰啲嘢啦，我哋先可以咧繼續去前行。第一樣，原來我哋要掉低好似當你個水樽污糟咗，有啲污水喺入邊嘅時候，你要點啊？你可唔可以倒多啲水？不如加啲新嘅水落去啦，之後當冇嘢啊？唔得喎，你一定要點啊？倒咗去，完全倒晒，甚至洗清佢之後先可以咩啊？加啲新水注滿喺入邊。正如我哋嘅生命都一樣，如果我哋唔除開我哋即係舊有嘅衣服，我哋其實好難呢再即係喺前邊咧加啲乜嘢。正如咧喺教會禮堂裝修，大家期唔期待即係個師傅不如是但油翻啲油喺度算啦，咁樣當睇唔到就 OK 啦，咁樣會唔會啊？唔會喎，佢一定會剷咗舊塵嗰啲嘢，佢先可以再油翻上去。以至喺之前，我哋真係咧需要脱去我哋過去一啲咧可能即係剷咗舊嘅油，先可以油翻新。今日同樣第一部曲，我哋原來要脱去我哋舊有嘅衣服，
就好似咧我哋過去一啲咧令我哋迷惑我哋嗰啲私慾，叫我哋咧慢慢離開上帝變壞嘅嗰啲嘢。原來我哋要慢慢去離開可能嗰啲係我哋嘅壞習慣，可能嗰啲係我哋過去咧唔好嘅性情，我哋有陣時會發脾氣，或者嗰啲係我哋嘅言語，我哋好容易咧會講粗口，甚至係我啲行為。有陣時咧，我哋會即係好容易咧就憤怒啊，好容易咧就即係攞人便宜。原來嗰啲我哋都要過去，或許世界價值觀個個都係咁做㗎咯。但係原來今日保羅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先脫去，我哋要改變，唔係改善咁簡單。我都改善咗㗎啦，比10年前我好咗㗎啦。其實我而家脾氣好咗㗎啦。我以前鬧佢鏟到上天花板㗎，今日都係即係喺張凳彈開2步就咁。唔係改善，唔係我哋即係裝飾好咗。今日人大個咗啦，所以我識裝飾咗多咗。唔係嗰啲，而係我哋要同舊有嘅行為一刀兩斷。我哋要徹底從生命裏邊去改變。所以第一樣，保羅教我哋嘅係，我哋要脫去從前行為上嘅舊人。第二樣，第二部曲係23節，我哋要心志改換一生。喺裏邊咧，更加講緊咩咧？心志其實係講緊人嘅靈啊，喺裏邊改換一生，其實係變身或者變年輕。而喺原文裏邊咧，呢一個改換一生係現在式，表達緊咩啊？你要持續去改變你嘅心，你要更新你裏邊，你嘅心思意念要更新。我聽過咧一啲年青嘅弟兄咧，咁佢哋講啦，佢話我問下佢哋即係少青嗰啲就喂，你朝頭早通常第一件事會做咩啊？喂，梗係睇手機啦，即係睇下邊個有 WhatsApp 我啊嘛咁樣。咁樣跟住咧，佢哋話有可能有打某啲遊戲咧，依家有遊戲咧好特別嘅喎，去到咁上一時間，佢提你哇攞呢個寶物啊，你唔攞啊，呢個一日得一次嘅咋，你又咁你嘅心思意念你就去晒嗰度。今日我哋嘅心思意念做緊咩咧？可能我哋裏邊都脫去咗舊人，但係我哋嘅心如果唔改變，我哋仲諗緊舊時嘅嘢嘅時候，我哋唔能夠更新。所以保羅提醒我哋心志要改換一生，要成為一個真正嘅新嘅人。我哋要從裏邊去改變，我哋嘅心外邊可能改變到，但係我哋嘅心咧要慢慢繼續改變，唔再靠我哋舊日嘅經驗，唔靠我哋嘅感覺，唔靠我哋內在一啲習慣嗰樣嘅嘢，我哋要改變。咁前嗰排嘅時間咧，我諗2個月前到啦。咁我仔仔咧，女女突然間翻嚟嘅時候，佢就話：爸爸，原來咧翹腳咧，即係呢啲翹腳咧，係咧對腰唔係咁好嘅喎，咁樣。哇，係啊，對腰唔好啊，老師話咁樣。係啊，所以我哋唔好翹腳啦，咁樣。咁跟住咧，佢哋2個咧就好似咧小警察咁樣喺度捉我同媽媽。又翹腳咁樣。係唔係唔翹。係咁啊。佢話：你又影響到啦，咁樣咁啊。佢話：咁一日咧試過曾經捉我哋9次。哇！即係翹腳，即係唔小心。咁跟住咧。即係慢慢咧，係啊，我都改㗎啦，明嘅，我都知唔好嘅，但係即係翹慣咗啊嘛咁樣。跟住咧，所以咧有啲時候咧，依家即係過咗個幾2個月咧，即係經過呢個警察訓練之後咧，你心裏邊好想改變，好想做唔做，但係有陣時你唔記得或者做緊其他嘢嘅時候，好容易就會做翻。所以你嘅心要改變。佢話啱啱前2日咧改變，喂，爸爸你掂咗喎！我見你有陣時都攬緊隻腳過去啦，佢突然間望到佢哋之後，彈翻轉頭喎。哇！你都改變到少少啊！依家咁樣，喺裏邊係需要咧，心裏邊從心底裏邊去改變。我記得咧喺教會7樓如果弟兄們就知啦，弟兄即係好多年之前疫情前㗎啦。咁咧7樓嘅男廁咧，其實因為曾經漏水滲過出嚟，咁所以咧最外嗰級係高咗比以前咧1寸到啦。咁可能阿 Harry 會知道嘅。咁其他同學未必知。咁有一段時間改咗嘅時候，我每一次個幾2個月嘅時間行嗰位，知唔知我都會點啊？我都會棘一棘，係因為點啊？習慣咗唔係咁啊嘛。你要改變，係你要慢慢去，真係話俾自己聽。你裏邊要改變啊！從你裏邊你攬都要攬大啲，你先可以咧唔會被棘到。
正如我哋嘅生命都一樣，我哋要有一個願意改變嘅心。你要去留心，你要留神。唔單止你脱去咗，你好想改變，但係你嘅心都同樣要改變嘅時間，你先能夠咧慢慢適應。到今日我唔會再棘到，係因為我已經點啊？提醒咗自己，裏邊都改變咗嘅時候，你就會咧慢慢能夠改變。第三部曲，保羅咧講緊24節，佢話咩咧？就要咩啊？並且要穿上新人，這新人就是照着神嘅形象做的，有真理的仁義和聖潔。第三步就係咧，我哋要穿上新人，照住神嘅形象做嘅，因為我哋要效法我哋嘅主，我哋要將咩啊最好嘅嘢換上俾我哋自己，穿上新嘅嘢，以致我哋嘅生命對準呢位主，佢俾我哋最好嘅時間，我哋能夠經歷呢啲真理嘅仁義同埋聖潔。其實呢啲係咩嚟㗎？係上帝嘅咩啊？佢嘅屬性嚟嘅喎。原來上帝嘅屬性能夠反映喺我哋每一個嘅身上。當我哋願意跟隨佢，我哋穿翻呢一啲新嘅嘢上去嘅時候，原來我哋嘅生命都能夠被主去更新。我哋能夠每一個都反映緊我哋屬於上帝。近排咧即係小朋友開始9月升小學啦。咁啊，近排就開始躊躇緊小學啊各樣嘢啦。咁啊，跟住去到升小學，咁我自然要咩啊？買咩啊？買書啦，書包啦，買校服啦，買各樣嘢啦。我唔會叫翻我啲仔女，喂，不如幼稚園嗰間全浸幼稚園幾好喎，不如你着翻嗰套校服啊，都幾好啊，白色係咪？幾 sharp 啊？唔會嘅喎。你轉入咗一個新嘅階段，你嘅生命要再進入嘅時間，舊嘅嘢就要點啊？要換咗佢喎。佢哋要換一啲新嘅校服，換可能新嘅書包、新嘅書。你唔會再留戀緊以前嗰啲生活。正如我哋嘅生命都一樣，我哋屬於呢位上帝，我哋信咗耶穌嘅時候，我哋再唔會留戀過去舊有嘅生活模式，以至我哋要改變，我哋要穿上新人。正如大家如果你即係去買衫，你即係去見到件衫如果穿咗啊，你會唔會攞塊新嘅布去補落去啊？唔會啦。我都唔會話即係幼稚園嗰件衫，不如你校服都差唔多啫，我不如連個領上去咪得咯咁樣，唔會嘅喎。新布唔可以縫喺舊嘅衫裏邊，正如即係耶穌都講話，新酒唔可以點啊？喺舊皮袋，因為會穿。我哋生命都一樣，我哋作為主嘅門徒，我哋生命要更新，我哋要改變，以至我哋唔可以再好似舊有嘅生活模式。我哋要反過嚟，我哋要繼續咧依靠上帝。禮堂咧，啱啱我知道收到消息咧，好似已經完成緊。7月咧應該即係除埋甲醛啊、清潔埋嗰樣嘢咧，應該7月咧，我哋好快咧就可以翻2、3樓禮堂咧去敬拜我哋嘅神。裝修嘅裏邊咧，大家有冇期望住？我哋會攞翻，不如個台都幾好啊！以前嗰個，不如攞翻嚿木嚟做依家新嗰個啊！嗰啲嘢，我上次咪講過話，嗰啲雲石磚跌咗2塊落嚟嘅，即係裂裂地嘅，即係，不如我哋都是但黐翻上去，攞啲舊嘅又攞啲新嘅去補，得唔得㗎？點解唔得咧？慳翻啲喎咁樣，因為點啊？新同舊唔能夠配埋一齊，即色都唔會一齊，因為你經過年日已經唔同咗。所以我哋過去日子咧，如果你知道教會咧曾經都有裝修過外牆嘅，點解依家會漏水咧？其實都10年前整㗎啦，點解會漏水咧？就因為以前點啊？我哋冇徹底鏟晒後邊嘅嘢。以前就係不如鋪多層喺面啦，油翻啲油啦，咁咪 OK 咯。但係年日過咗嘅時間，原來又會再嚟翻。原來你生命有破口嘅時候，正如我哋都一樣。如果我哋唔脫去舊人，我哋心唔改變，我哋再鋪更多新嘅嘢喺面，其實我哋有一日都會照漏水。所以今次好徹底，我哋鏟晒以前嘅嘢，再咧油翻油，再鋪翻啲新嘅磚喺裏邊。期望我哋嘅生命都係咁樣，能夠有一個新嘅模式。我哋信耶穌嘅，就按住上帝俾我哋呢一個咧新人嘅模式，繼續咧去榮耀佢。記得咧
我曾經洗菜嘅時候咧，見到屋企咧有兩條即係有一條即係呢個菜蟲啦。咁我就俾我啲仔女睇，咁我仔女話：哎呀，喂，不如我哋試下睇下佢會唔會變蝴蝶咯咁樣。咁我哋就好啊，咁啊每日餵佢啲菜啦，咁啊餵佢啦咁樣。咁啊跟住咧，佢真係咧食咗好多好多菜之後咧，即係跟住佢變咗咩啊？蛹啦。跟住有一段時間原來我又唔知啦，咁樣要吊起佢啊，又唔知咁樣。咁最終知唔知結果係點啊？死咗，真係死咗。喺個蛹入邊冇再變任何嘢出嚟。咁通常3個禮拜佢可以變蝴蝶。生命呢，如果我哋唔蛻變，或許我哋都想蛻變㗎，好似嗰隻毛蟲一樣。但係如果我哋嘅生命屬靈生命再停咗喺度，我哋唔再行前，有一日我哋嘅屬靈生命都好似呢一條菜蟲一樣，我哋想變，我哋覺得可以變，但係原來我哋最終死咗喺入邊，變唔到。今日呢，工程呢已經完成啦。工程我哋唔好熟啦，我哋有即係顧問公司幫手，又有工程公司幫我哋，甚至音響啊，好多好多專業嘅弟兄姊妹可以幫我哋做一個咧好嘅禮堂，以至我哋可以更好、更安全嘅敬拜神。但係今日我哋自己每一個生命嘅工程，唯有嘅我哋靠上帝嘅恩典，聖靈咧幫助我哋，更加要我哋每一個好努力喺裏邊咧，好願意被主去更新改變，我哋先能夠咧被主繼續去使用。咁喺裏邊，我哋真係咧要認清今日我哋呢一個咧屬靈生命嘅身份。我哋作為上帝兒女，我哋信咗佢嘅時候好寶貴，我哋要把握抓住呢個身份，以至我哋有呢個身份，我哋原來要活現出同呢個身份相稱嘅生命，成為一個新嘅生命去榮耀我哋嘅主。今日呢一堂呢，因住明日咧高銘謙牧師咧嚟唔因住佢嚟唔到啦今晚，所以我就即係去分享今晚嘅信息。聽日佢會分享咧從冇到有嘅揀選。我哋嘅生命咧即係要改變啦。從我哋知道呢個身份，我相信咧佢呢個從冇到有嘅揀選咧，都讓我哋更加立體地睇下咧舊約即係呢個身份係點嘅時候。期望你聽日再去翻啦，讓我哋更加明白上帝俾我哋嘅身份嘅時候，我哋更加改變，能夠被主使用。我哋一齊祈禱。愛我哋嘅主，我哋多謝讚美你，多謝你咧俾我哋一齊可以敬拜你，多謝你俾我哋咧呢個生命其實何等寶貴，因為你用你嘅生命，你釘喺十字架上邊，用你嘅寶血，用你嘅身體擘開去救贖我哋每一個，換我哋每一個，讓我哋能夠稱為義。願意主你幫助，讓我哋睇見你俾咗好大恩典我哋嘅時候，今日我哋有如此寶貴嘅身份。我哋要用生命去回應你嘅愛，我哋要改變過嚟，我哋要唔好好似咧舊人嘅行為一樣。願意主你幫助我哋，因為你為我哋擺上好多，就讓我哋繼續生命轉化。我哋願意脫去我哋舊人，我哋心裏邊去改變更新，繼續穿上新人，能夠整個群體一齊榮耀你嘅名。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嘅名。阿門。多謝聖王牧師，提醒我哋神嘅話語，亦都多謝上帝嘅話語提醒我哋每日都要去更新煥然一新。讓我哋都唱一首詩歌，更新我心，去作一個嘅回應。主更新我心，用你話愛澆灌我靈，讓我能每天讚美你名，再令我更新得復興。聽我禱告，用你話語引導我
我心，讓我體恤你心意，賜我力量跨城。沒有你愛，不能改變。求你引領我的生命，我軟弱無力跨過，但你應許輔助我，保護我，在沙漠裏你為我開江河，饒恕我過去的過犯，再讓你話語藏於我心裏，讓軟弱的手變為堅壯，我多剛強重新得力，再來你面前歌唱。再嚟求主更新我哋嘅心。主更新我心，用你愛澆灌我靈，讓我能每天讚美你名，再令我更新得復興。求主聽我禱告，用你話語引導我心，讓我體恤你心意，賜我力量跨城。沒有你愛，不能改變。求你引領我的生命，我軟弱無力跨過，但你應許輔助我，保護我，在沙漠裏你為我開江河，饒恕我過去的過犯，再讓你話語藏於我心裏，讓軟弱的手變為堅壯，我當剛強重新得力，再來你面前歌唱。求上帝引領我哋嘅生命，求你引領我的生命，我軟弱無力跨過，但你應許輔助我，保護我，在沙漠裏你為我開江河，饒恕我過去的過犯，再讓你話語藏於我心裏，讓軟弱的手變為堅壯，我當剛強重新得力，再來你面前歌唱。再次多謝耶穌咁愛我哋，以及拯救我哋。而家係家事分享，有請鐘傳道。弟兄姊妹，主內平安。好，咁咧都請大家翻開你哋嘅程序表嘅第9頁，係啦，家事分享嚇。咁想請問咧，今日有冇第一次嚟到我哋當中嘅新朋友？如果有嘅話咧，都歡迎你輕輕舉一舉手，讓我哋知道一息間咧可以有關懷大使去同你傾下偈。今日有冇第一次嚟到當中嘅新朋友？係，如果冇嘅話咧，咁都係弟兄姊妹因咧都完咗崇拜都可以彼此去留步問安嘅。咁睇一睇咧第6行。係啦，就係傳道部嘅茶會報道咧，歡聚茶會將會喺6月27號星期五
晏晝嘅2:9喺4樓呢度舉行嘅。咁都歡迎弟兄姊妹一齊嚟參與一個嘅現場嘅侍奉啦。詳情咧都可以咧去睇翻海報，或者咧係查詢嘅話都可以聯絡錢谷英姊妹或者係我嘅。咁另外差傳中心嘅差傳祈禱會咧，會喺嚟緊嘅6月25號星期三晚上8點正，都係喺4樓呢一度舉行嘅。咁今次嘅主題咧係全華浸宣嘅分享，咁誠意都邀請弟兄姊妹一同嘅出席，去同心咧去禱告守望。咁另外第8項崇拜事務部咧嘅全浸迎新會將會喺7月20號星期日嘅晏晝2點鐘喺402室嗰度舉行嘅，都歡迎過去咧12個月裏邊嘅新朋友去參加嘅。如果你有曾經邀請過新朋友嚟嘅話咧，都可以去提一提佢哋啦，邀請佢哋嚟到參與呢一個嘅迎新會嚇，讓我哋都一同咧去彼此加深認識，同埋咧增進嗰個情誼。咁第9項咧探訪員嘅招募係啦，關顧部咧嚟緊咧都招募呢個探訪員嘅。咁如果有心志咧去成為咧探訪嘅一員，去關心一啲嘅弟兄姊妹嘅話咧，都歡迎你哋去填咗第13頁嘅嗰個表格，交翻去7樓嘅辦公室。咁查詢咧都可以去聯絡亞醒弟兄或者係我嘅。另外咧，全浸聯團嘅保齡球比賽啦，都會喺嚟緊嘅星期日6月29號4點正喺大窩口嘅迪高保齡球場舉行嘅。咁已經報咗名嘅弟兄姊妹咧都留意啦，就要提前咧15分鐘集合報到嘅嚇。咁亦都歡迎團友咧可以到場為到參賽者咧去打氣嘅。咁都鼓勵弟兄姊妹一同嘅去參與啦，去增進呢個情誼嘅。咁有查詢咧都可以聯絡志成弟兄啦，或者係李傳道嘅。咁另外培育中心嘅課程2025嘅讀經日，就會喺7月1號好快啦就舉行嘅。咁就會係當日嘅9點正咧喺2樓嘅禮堂舉行嘅。咁我哋嘅講員咧都係高銘謙博士。咁咧都鼓勵弟兄姊妹咧喺當中咧都一齊去預備呢個去睇呢個利未記嘅全卷嘅。係啦，為到讀經日咧去做好一個準備。咁而家仲有少量嘅名額啦，都鼓勵弟兄姊妹去報名嘅。咁報名嘅方法咧，只需要向團長個個嘅團契嘅團長報名就可以啦。或者部長報名都得嘅。亦都可以，再唔係咧可以致電俾教會去查詢。咁另外11項咧6月份嘅會友大會咧，都會喺聽日嘅1點45分喺呢個8樓012室嗰度舉行嘅，都鼓勵咧會友咧去出席，一齊咧去共襄聖工。咁12項咧就係7月份嘅值理會嘅會議，就會喺7月13號嘅2點正喺4樓嗰度舉行嘅。咁請值理咧都去依時去出席啦，亦都歡迎會友咧去報名列席嘅。咁如果係列席嘅話咧，查詢同報名咧都可以去聯絡翻陳婉華行政主任嘅。咁截止日期會喺7月6號。咁14項咧教會嘅大維修期間嘅崇拜安排咧，大家都可以睇翻13頁嗰個表格，同埋留意一啲嘅日期啦、時間啦，同埋地點上面嘅變動。咁另外咧肢體嘅消息啦，20項。咁都為到頭先都祈禱嗰陣都提過嘅，都繼續為到志良弟兄嘅家人啦，去求主去安慰佢哋嘅安息禮咧，將會喺嚟緊嘅聽日嘅黃昏啦5點半喺世界殯儀館嗰度舉行嘅。咁跟住第2日咧就會有呢一個嘅出殯禮，同埋有呢一個咧安葬禮嘅。咁聽日咧同樣喺4點半咧都會有備車前往嘅喺本會大樓嘅地下。咁另外陳俊傑弟兄嘅安息禮咧，都會喺7月5號晏晝嘅1點半喺呢個大圍嘅寶福紀念館嗰度舉行嘅。咁當日嘅12點半咧，到本會都會有備車咧去到前往嘅。咁搭車嘅咧，都請喺地下嘅大堂嘅壁報板上咧去報名。咁咧報告係到呢一度，咁咧請大家咧係起立，我哋一齊同唱讚美詩，之後咧請牧師去祝福差遣。天上萬軍也讚主。
心領受從上而嚟嘅賜福。願施恩嘅上帝賜你哋有力量跟從主嘅吩咐，活出改換一生新人嘅生命，並領受差遣進到社區服侍鄰舍，榮耀我哋嘅主。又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我哋一齊唱主賜福你，咁喺呢個時候亦都可以同大家弟兄姊妹打招呼嘅，歡迎各位。求主恩賜福你，求賜信心不知動搖，無論情或願，時刻保守你，使你在今天常盡主恩遞愛，神恩豐富供應，靈愛富足，心裏欣喜，幻變難避免，求主祝福你，使你在這刻常盡主恩遞愛。各位可以請坐，默禱之後呢，大家就可以繼續散會或者係叫問安嘅。